宣佈我哋呢個其實呢個環節係我本身我哋溫單唔係咁樣設計嘅，但我想有少少調動，我想將今晚嘅尾聲嘅呢一 part 嘅説話，我想呢一個環節嚟講，好緊張呢個陣。想講，其實你哋知唔知以前出道前嘅嗰一段人生，好似喺訪問入邊有講過，係啊，好百厭啊！我唔係一個真係一個好懂事嘅年青人嚟嘅。其實我以前喺小學、中學嘅時候。真係一個好討人厭嘅一個人，因為自己嘅性格啦、身形啦、學習啦，其實我都唔係一個好得人中意。即係嗰個時候，係啦，嚟緊呢啲嘢你當我自己得啦，想講多少少我以前，因為有好多時候我見到你哋支持我係。可能出道之後嘅一啲嘢可能有啲訪問我講得又唔係好多，所以其實今日呢個環節可能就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最真實嘅我以前係點樣。其實你哋聽完之後，可能會對我有第二啲睇法，或者話對我有第二啲嘅感覺，我都唔介意，因為我好想自己係真實咁樣呈現喺你哋面前，我想你哋知道你哋支持緊呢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係咯，以前嘅我就係一個百厭嘅人。有中意嘅女仔又唔敢講，我會同人哋打交喺學校門口邊個同邊個唔妥或者做咩但其實嗰啲係為咗保護自己而做嘅一啲事情。人為咗保護自己嘅時候，其實性格真係會變好多。其實當你哋睇到我喺全民造星嘅時候，我係生性咗好多嘅，因為喺中間嘅嗰段時間，我係一個好迷茫嘅一個狀態。我人生第一個最迷茫嘅狀態就係我離開中學，學校冇書讀，讀書太遲。你知唔知我臨班？不過你好多人知嘅係，我臨咗2年班嘅。嗰個時候我唔好意思同大家講，我臨咗2年班，所以話其實我淨係讀Form 1。我喺以前嘅訪問入邊講過話，我自己淨係讀Form 3嘅世界，因為覺得好丟緊。Form 1嘅有幾難啫，我點樣讀都讀唔到喎。係啊。你唱歌咩？但係就係連續讀咗2年班之後，學校社工我自己都覺得冇辦法，可能讀書呢條路唔啱我，就另外去 part time 啦。仲記得嗰個時候喺一個 coffee shop 度 part time 喺中環。嗰時好迷茫喺度執緊垃圾嘅時候咧，將來點咧？社工呢個時候就話：你做住嘢先啦，我會幫你繼續揾一啲其他啲職業學校。嗰時唔知點解人生性嘅人係咁咩嘅咯？你會唔會嫌我講得太長？好長。呢啲嘢好似真係唔同。完全係。呢個場地冇時間就咁啊！你講太耐，總之繼續講我嘅經歷啦。人生最崩潰嘅一個瞬間就係當職業學校嗰個時候同我講話：你嚟緊有書讀喎，你好開心。嗰時候要經過一個3個月嘅一個課程嘅訓練。以前我普通嘅中學咧，
一個禮拜都唔知翻幾多日學。嗰個職業學校係要坐2個鐘車，我仲記得喺銅鑼灣。你聽日就見到㗎啦。銅鑼灣有個地方啊，坐馬鞍山600，咪600啫。601啦，係啦，601快啲。咁啊，坐2個鐘車，但我一日都唔缺席嘅，喺個3個月嘅課時，好想讀翻書，但係都讀唔到嘅。係咯，所以就係一個。咁啊！但係當我上網 search 我嚟緊要讀嘅嗰個學校嘅時候，其實我原來睇網上啲評論，其實嗰邊好多人真係想讀書喎，嗰邊係真係正規學校咁啊，真係咁啊好人生第一個絕望嘅點就係嗰一個晚上，我瞓喺我阿媽嘅嗰時候，我仲未有樓，瞓喺廳度啦，夜晚 search 嘅就覺得死啦，努力咗3個月，但係嚟緊讀嗰間學校係。因為唔係比較認真讀書嘅地方，嗰一晚好崩潰嘅，真係嗰一晚係唔知道我前路會點。唔好講話做 artist 啦，我連我哋以後讀唔讀得成書我都唔知，所以就但係後尾我嘅性格就係唔想放棄，越係呢啲環境，我越想逼自己讀書。做得好啊！嗰時第一次約阿 Sir 喺麥當勞學下數學，嗰時候數學好難。我買嗰啲1年班嗰啲參考書，係咪好勵志啊？但係我話俾你聽，我都係唔合格嘅，基礎太差啦。咁啊，總之正經 click 啦，好多嘢之後咧，我遇到一個總之喺學校都照讀書啦。咁但係心目中都有個夢想嘅，就係都係好想做下歌手嘅。咁啊，參加咗我哋嘅比賽啦。參加咗一啲社區嘅比賽啦，其實都唔知得唔得嘅。嗰時候我連初賽都入到去香港有一個團區嘅比賽，俾200蚊我記得，都係唔得。咁跟住就，嗰個係人生，參加快男星嗰個比賽淘汰咗之後，我人生第2個崩潰點。嗰個第2個崩潰嘅點，都係唔想放棄，咁上網 search，俾自己1年嘅時間，遇到全民造星，咁全民造星好順利啦，係咪？我前幾日都睇到自己以前嗰啲表演或者咩過程係真係幾順利，都好開心喺呢個比賽見到咁好嘅成績，直到今日都大家因為呢個節目認識我支持但係出道之後嘅第3個崩潰點就係一個可能大家好多人以為嗰個數嗰件事啦，其實數之前嘅嗰一段時間咧，我已經漸漸開始崩潰。我做嘢嘅時候會打玻璃啊，我會鬧人，會對啲客人罵。當時你話人好飄咧，好飄嘅。喂，講真，咁快學點會唔飄啊？但係我好多謝身邊嘅一啲人將我拉翻返嚟。嗰個就係人生第3個崩潰點，其實數之前嗰個事之前已經崩潰。好彩我都捱過咗，希望第4個崩潰點就係26歲呢一年，好彩都未27歲，希望係26歲呢一年經歷過啲咩崩潰嘅事，我就將來先同大家講，因為太長。咁但係，總之咧，我生日我話事嘅。總之我捱過咗啦，叫做好希望自己嚟緊新嘅1歲可以有越嚟越好嘅表現，無論係做人做事。我希望佢哋可以記住，無論有幾咁難。
嘅時候，你想放棄又好，你想咩都好，係好老土嘅，好多人講過話唔好放棄。但係當你真係遇到嘅時候唔放棄嘅話，真係幾咁難嘅一件事。講真，一齊加油！係咯。所以以後無論我嘅發展係點樣都好，我都希望你哋相信我，因為我每一個選擇都係我自己，我相信我自己可以做到呢個選擇。所以希望。OK。